歡迎收睇的靚極限生存啊！咁我就睇下教大家啦。咁呢度呢，就見唔見到衝佢作弊同埋新手獎勵槍嘅？咁就係話可以俾啲新手玩下。新手獎勵槍就係話可以幫你合咗啲武器啊、工具啊嗰啲。咁就極限生存呢，就冇咗衝佢作弊，因為係最高難度版。咁產生建築就唔使多講啦。通常都會知嘅，不過都講埋啦。咁就係話可以見唔到 NPC 嘅起屋啊嗰啲咯。咁我開啟嘅，咁我都會見到嘅。咁世界類型呢，預設呢就差唔多嘅。咁平地呢，都可以嘅。平地就係話淨係好冇乜都冇嘅。山啊乜都冇嘅。咁就大型生態域都差唔都算啦，係啊。咁其實我未試過呢一個嘅，咁我就未啦。咁我遲啲試下啦。咁預設啦而家，咁我就玩啦。好，咁世界種子碼仲未講添，爭啲漏咗，sorry 啊。咁就係講話，如果你中意嗰個嗰個地形嘅話，咁你就 set 咗個地形佢。咁有啲人會好似唔記得點樣打起屋噶嘛，咁就要打翻個碼，就唔使再起屋，起屋唔使嘥時間咯。之後極限啦，咁好啦，我就叫OK OK，好緊張，好緊張，好緊張。咦，咁叻地喎，撈咁慢，唔通我叻咗？得啦，冇嘢啦。好啦，Hello Hello，玩下嘢。咁就我而家就要掘木先啦。點解要咁注重嘅時間呢？就係因為掘木好重要啊。好啦，掘咗兩棵樹啦，咁木點解咁重要呢？咁就要咁樣啦，係啦。咁樣木點解咁重要呢？要用嚟起屋啊，做其他嘢啊，起工具啊都要木嘅。咁我就工具箱有咩用呢？就係嗱，呢個4格，呢個6格，咁就可以起下其他嘢啊。咁咪得咯。咁呢，咁我就點解咁重視生存嘅呢個字眼呢？其實咁我教埋大家要咩啦？呢個就係木斧啦，就係用嚟掘木會掘快啲啦，咁唔使咁慢啦。咁呢個呢，就係用嚟掘石啦。咁呢個就用嚟斬嘢嘅木劍。有一個仲好重要嘅，就係用嚟掘泥土啊，可以嘅。仲有一樣嘢，不過遲啲先，因為而家啱啱先開始，係唔使用住嘅。好啦，開始。同埋呢，你見唔見到呢啲木呢，同呢啲木係差唔多啊？唔係係唔同啊？因為係木色嘅問題。嗱，我俾大家睇啦。嗱，呢個木係咁樣嘅，我攞一嚿啊。嗱，咁樣就係木啦。嗱，啲木係冇大分別啊，白色嘅。不過都會要嘅，用嚟起嘢。不過我唔中意，我唔慣要用呢種木色咯。係白白地啊。咁我通常玩之前未拍片嗰陣時，我都係用呢啲普通木嘅起嘅。咁希望你支持我啦。
其實話其實咧極限生存唔使起咁大，因為極起咁大咧都係住唔晒嘅，所以可以起好似細細間好啊都得嘅。不過似乎你中意啦，因為我控制唔到你噶嘛。不過係建議下啫。好啦，掘咗好多木啦，咁就其實唔係好多嘅，真係算少咯，起唔到一間靚屋啦。同埋我想教大家啦，點樣嗱，教大家點樣其實呢啲咩嚟嘅呢？教新手咁就呢啲呢，用嚟呢，佢唔會即刻變大。咁有一種嘢可以即刻教到變大嘅，就用骨粉啦。骨粉呢，就係要用咩呢？就用骨頭整出嚟嘅。咁骨頭邊度攞嘅呢？咁我遲啲教下。因為我要撞到嗰樣嘢先得嘅，因為如果啱啱好似今日玩嘅新手，咁咪唔知咯。如果你第二日都可能未見過嘅，咁可能係啦。咁呢啲竹呢有咩用呢？就遲啲可以用嚟做撫摸台啦，嗰啲用嚟整書啊。因為撫摸台都要用書噶嘛，同埋我想教咧大家一樣嘢，點樣可以用原木一嘢可以有晒呢啲一嘢有晒呢啲木啊？就係話shift 加好似加有件係啊，唔係好似根本就係講錯嘢先，sorry 啊。咁割木啦一樣啦，其實仲有一樣嘢係同木唔一樣嘅，第二種木嘅。其實呢世界上有三種木，第一種同埋白色嗰種呢種，同埋呢一種啊，係有少少係有唔同噶，因為係啲色唔同啊。咁就我俾埋大家睇埋嗰種啊，呢嚿，咦我個木斧都唔捱得幾耐啦。嗱咁樣嘅喺呢個啊。咁樣會好比較咁樣，係差唔多色，不過砌咗出嚟會畫咗突少少。嗱咁樣俾大家睇，嗱咁樣深咗咯，咁有深有淺啦。咁 Minecraft 呢個世界都幾好嘅。啊，咁蘋果有咩用呢？就係用嚟填呢啲啊，飢餓值啊，係啊，飢餓值啊，飢餓值。因為如果你冇飢餓值呢，你會死嘅。如果你唔食嘢會死，同埋飢餓值係用嚟可以跑快啲啦，跑快啲即係撳兩下 W 就會跑得快啲，不過會好快痛喎，所以我會好少用。係啊，其實呢一集都係教大家咩啦，教大家點樣合嘢啦，點樣講話教新手啦，係啦，喺度掘木啦，因為我要掘多啲木啊。同埋有一種嘢呢係大家想知嘅，就係依啲鴨啊有咩用呢？就係用嚟整嘢嘅。咁我等到下集講啦，好啦，拜拜。